嘅嗰啲朋友啊，嗰啲契哥啊，一定要日日低嘅，要飲一支咧呢啲白蛋白啊，做咩？我話面日日低嘅嗰啲朋友仔啊，係啊，面日日低嘅，好似咧舐咗嘢，好似我個嘴咁樣嘅，你要查查淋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啊嗱。呢一個白蛋白咧，唔係成日有噶嚇。你阿梁仔幫我上咗個32份佢，上得到咧你就上唔到咧你就柒就嚇。真係好好嘅，有冇人飲過呢個白蛋白㗎？有人飲過嘅都可以連上嚟㗎嚇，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㗎啦，連上嚟講講喎。我上咗幾份啦，忘記咗啊，上咗32份，多一份都冇啊！呢個白蛋白。邊個嚇？連阿幸如佢自己都攞唔到啊！呢個白蛋白之前得20幾份咋，我訂咗好耐先至訂得到嘅咋，趁五一嘅時候，啲人走出去咧惹到周身蟻嘅時候咧，可以飲一支，打開佢。然之後飲鳩拆咗一支，補充我哋嘅面同埋液啊！點解我咁樣去叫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咧有好多人咧會中年嘅時候咧會得 can 乜嘢啥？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嘅炎症多，但係咧冇辦法修復。我本來咧我會俾大家咧睇一個視頻嘅，係有一個咧大嘅醫乜嘢生博主佢講嘅，就係我哋嘅人隨住年齡嘅增長，我哋嘅免疫力低下，搞到咧我哋咧自己有好多嘅支氣管唔舒服啊，食得多煙啊，咁啊支氣管唔好啊，咁又得肺 can 係咪？個肝大三小三嘅，我哋修復唔好肝入邊嘅細乜嘢包嘅，得肝乜嘢 can 仲有好多嘅個乳腺咧，我哋啲乳腺經常發炎嘅，就得乳 can 係咪啊？因為我哋長期嘅慢性嘅呢啲嘢咧，會喚醒我哋嗰啲癌細胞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癌細胞嘅，但係咧就有冇喚醒佢嘅問題。所以我哋平時一定要注意我哋嘅免疫力。係啊，真係好好噶！我哋呢一個白蛋白咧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嗰個海參胎嚟飲下。我哋呢個海參胎咧已經升到699蚊啦。你放喺2號鏈接，如果你哋需要嘅，你哋可以海參胎加我哋嘅嗰個白蛋白。海參胎已經升到699蚊啦，你哋有需要嘅，你哋喺2號鏈接買我哋嘅海參胎啊！1號鏈接咧就係184蚊，184蚊啊嗱，16份，17份唔係16份啊，係17份啊！我等下先覆你啊，青蓉，我等下先覆你。白蛋白嘅，如果我哋經常感冒冒好犀利嘅，我哋係可以直情飲噶啦，飲過嘅都可以連上嚟分享嘅。雖然我呢一個白蛋白我係冇禮物送俾你哋，因為白蛋白嘅公司有冇禮物送啊？願意？我安排佢送一盒好唔好？有冇人飲過嘅？飲過好多次嘅，你連上嚟分享，我叫佢送一盒俾你啊！得一個名額㗎咋，得一個名額㗎咋，因為呢個太貴啦，俾你哋試試。入邊佢真係白蛋白嘅乳清嚟㗎。有冇人連上嚟講？連上嚟講嘅就講啊，送一盒都要成8蚊㗎啦，你哋自己諗諗啦。我都就嚟講完啦，你要花1蚊雞連上嚟啊！如果你1蚊雞都唔願意連上嚟嘅，就唔好分享啊！剩翻12份，因為呢個白蛋白嘅話，因為我哋各樣嘅嘢，我哋而家身體有邊個？梁梅姐連上嚟啦，你記低佢個名咯喎。好。你好啊，梁梅姐，你係咪飲過個白蛋白？我飲咗2年幾啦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係飲咗2年幾嘅白蛋白啦！你飲咗之後，你覺得佢有乜嘢好啊？即係好多咯，因為以前咧我屋企一家人都係咳以前日塵嘛，佢哋咳，係我一個人唔咳咯。然後咧以前佢經常發燒，唔怕發咗燒。每日飲一支咧，佢會增強我哋嘅免疫力。然之後咧，如果我哋身體入邊有啲咩炎症啊，特別係我哋嘅呼吸道同埋我哋嘅肺、我哋嘅肝啊，特別係大三小三咧，咁佢咪有啲炎症會重複嘅，嗰啲病毒會成日卡喺我哋嘅大三小三嗰度嘅，我哋嘅肺仔嘅。我哋每日飲咧，佢會將我哋嘅炎症減少嘅，減低嘅咧，我哋有啲唔好東西嘅嗰個機率嘅，係唔好嘅東西。你睇下梁梅姐，梁梅姐好似我哋成日咁嘅，我哋又要經常飲嘅，好似我咁樣嘅，我唔飲嘅話，我幾乎個個月都係。因為我嗌嘢啊，體力啊，我做體力工啊，所以我唔增強抵抗力點得啊？係咪先？係啊，每日飲1支就得噶啦。你飲完之後咧，你飲1個月左右，184蚊咧，有幾多支啊？有24支。佢冇你6盒嘅話咧，佢有優惠咗，但係咧佢就唔會有再多送噶啦。咩意思啊？我聽唔明佢講乜嘢喎？佢184嘅話咧就係3盒啊嘛，350嘅話就係6盒啊嘛。佢350蚊咧，佢有6盒噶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好抵嘅。350蚊咧減去平咗幾錢啊？慳咗18蚊啊！你買350，我即係買3份更抵喎，買3份嘅話，我之前買過2次，好似3份。你未買過嘅，你買1份先啦，因為我賣嘢係咁樣嘅。你冇買過嘅，你唔好去隨便買。你冇買過嘅唔好隨便買嚇，你試先。我試過2次，得過3份，好似係。我試過2次。我都話俾你哋知啦，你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仲有邊個？除咗係梁梅姐，仲有邊個嘅？我自己送1份俾佢。如果佢飲咗好嘅，佢飲咗好嘅，除咗係梁梅姐，你哋話俾我知，仲有邊個買過嘅？仲有邊個買過嘅？你花1蚊雞啦，因為我哋1盒咧，佢都要呢個明天會更好啊嗱。咁，因為你都知道坦白就係白嘅。係明天會更好，你飲過未啊？我飲咗2年啦，小圓姐姐。你飲咗2年啦，你係配合乜嘢飲？你齋咁樣飲定係點樣飲啊？因為我以前呢啲免疫力好低嘅，我又係湊小朋友捱夜嘅，咁咪經常會感冒啊，咽喉發炎啊。佢飲咗之後咧就好多咯，即係本身如果我有初期感冒咧，我就拍2支，朝1支晚1支。一開始啱啱開始個喉嚨痕嘅時候咧，你炸茶林飲。係。或者啱啱開始打一支嘅，或者啱啱開始熱氣嘅時候咧，你就炸茶林同我飲佢。係啦，咁就好多嘅啦，咁就唔使點食藥嘅啦。係，你唔好去成日食啊，因為成日食咧食到個人好孱嘅，就好似有慢性支氣管乜嘢嘅。呢個朋友仔話糖糖可唔可以飲啊？可以飲㗎，佢唔含糖㗎嚇。
佢呢個係代糖啊。阿小秋姐佢都買過好多次，佢好少有嗰個庫存嘅。我哋呢個白蛋白好少有嘅，我都好耐冇買過啦。你問下佢哋啊。我而家都飲緊啊！我上次喺恆宇嗰度拍咗㗎。係啊，你飲咗，佢真係好好嘅。呢個小秋姐嗱，呢個小秋姐連埋呢個小秋姐上嚟啊嗱，好好嘅，唔係講笑，佢咁好，我哋先至會上呢個咩嘢？Hello， 小蓮姐姐。嗱，你講下阿小。我同你講，呢個蛋白呢個好啊，白蛋白。我個老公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去醫院即係住冇咩院，查咗好多原因都，因為佢身上起咗好多一粒粒，然之後咧個胃一日都痛，然之後咧。佢就醫院即係所有檢查出嚟啦，都係冇事嘅，就係有啲胃潰瘍。然之後咧，佢就點樣睇都唔得。然之後你哋之前咪搞活動嘅咩？我就聽你一直咁講，然之後就買咗，我一口氣買咗三份。然之後咧，俾佢飲咗冇幾久，佢就身上面一粒粒都冇啦。然之後咧，又食都唔使食藥喎，佢就飲咗一次，即係買咗3份，飲咗1份。然之後咧，冇幾久就出院啦，咩事都冇。嗱，我同你哋講，因為我哋嗰個我哋呢個白蛋白咧，我同你講，佢飲咗好耐㗎啦，好多年㗎啦。我哋直播間有個叫紅姐嘅，佢係我哋中山嘅。佢之前咧，佢啲手腳咧，佢係有沉乜嘢麻乜嘢嘅，同埋有一粒粒嘅，好犀利嘅。佢都唔怕，特別個鼻好容易流啲鼻脫出嚟嘅嗰啲朋友啊，好紅嘅。你飲就知道㗎啦。仲有啊，我家婆咧前段時間啊，佢有血壓高喎，然之後佢有係3高嘅血壓高、糖尿病，仲有嗰個血脂高，然之後咧佢住院喎，佢住完院翻嚟咧，個醫生就開好多冇咩藥，即係你都知3脂高啲開好多藥㗎，然之後咧食完嗰啲藥都係冇咩，即係佢嗰個血壓一直都唔會低，即係有浮動嘅。然之後咧，我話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睇我哋咁差，我仲有。不如我俾嗰份俾你飲，佢就飲咗2盒啫喎，佢飲咗2盒之後啲血壓所有個病況，一抽血跟住咧個液冇咗咯喎，糖尿病啲都可以已經攞翻晒落嚟咯喎。白大褂開俾你嘅，你一樣要食，一月一定要調節，係因為要食輔助嘅問題，係輔助嘅作用啊，係起到輔助嘅作用啊。佢係因為你知唔知佢點解？佢食咗嗰啲藥佢都唔得喎，佢個血壓都係唔會落降，即係佢有浮動好高。然之後咧我就話俾佢飲咗之後，飲咗2盒吧。然之後第一次咧我就叫佢每日1支，然之後每日1支佢就聽咗。第二次咧第2盒咧我就叫佢隔2日就飲1支。然之後咧就冇事啦，醫生。你哋等，所以佢真係好嘅，我同你講，特別係你哋之前有邊個朋友仔買咗我哋嘅海參胎嘅，你可以加埋佢飲咧。如果我哋有細微嘅炎症咧，我哋用個白蛋白燒咗佢，再加埋咧我哋嘅嗰個白蛋白啊，我哋嗰個白蛋白咧，佢就會慢慢地咧修復入邊嘅嘢。你都知道海參咧，佢剪咗咧，佢好快一支就會長出嚟噶啦。一支就會出嚟。我想問下你，我個女口臭又噴血啊，可唔可以飲啊？可以㗎。佢唔係補乜嘢血嘅，佢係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嘅。係啊，但係飲係冇問題。呢佢係月經嚟得比較多。佢3歲，我同你講，佢3歲以上就可以飲㗎啦。3歲之後到1000歲你都可以飲㗎，好安全嘅。因為佢 can 啊，佢有啲人咧做咗手術放乜嘢化乜嘢療仔啊，嗰啲身體好弱嘅，佢都可以飲呢個白蛋白㗎，你可以放心。而且佢係小分子胎嘅喎，佢飲咗入去咧，佢喺上消化道已經吸收咗㗎啦喎。真㗎，嗰個醫生有啲問我家婆食咗乜嘢，佢話咁好嘅，佢話買咗6盒啊，唔係講笑嘅，佢真係好啊，佢好我先至睇啊，佢唔係成日有得賣嘅呢個白蛋白，佢成日有得賣，我都